好，咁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獨特版嘅人生 IPO。嗱，人生 IPO 咧係一個我自己獨創嘅一個課程啦。咁啊，人生 IPO 其實咧已經服務咗即係6屆嘅同學，再加埋 DP 入面嘅3屆同學。咁多數啲同學咧，佢哋都係即係自己付費嚟上堂咁樣。咁大多數咧都係25至35歲嘅青年人啊。咁啊想自己人生事業上面咧發展得更加好嘅。咁而今次咧，我哋會做一個招商版。今次第2屆嘅同學咧，我哋會做個100日嘅簡短招商版。但係咧，第3屆嘅同學咧，將會有機會做一個誒超長版，1年嘅超長版。咁啊，喺開始去講人生 IPO 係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先問下先，有邊個你覺得咧，你嘅人生當中咧，你一直都係一個主角嚟噶？嗱，你覺得自己係主角嘅分數咧，嗱，10分係滿分啊，十分就話哇，我個世界入面我不嬲都習慣係，我就係世界嘅主角啦。係世界嘅主角喎。如果1分係咩啊？1分其實我由細到大咧，即係感覺喺我周遭嘅人當中都可有可無噶。5分咧，5分就係有陣時我做下主角咯，有陣時又做下配角咯，有陣時又做下小透明咯。都即係都有呢啲咁嘅波幅嘅。我想問下，今日你喺度嘅朋友咧，有邊個你覺得你人生一直咧都覺得你係一個主角㗎？嗱，我哋俾下分數啦。阿靜，你幾多分啊？7分啦。7分，哇，7分都好犀利喎。中學到而家大部分時間做 project 都係做 leader，然後中學又係做嗰啲社長啊。哦，反而係join 咗其他 program 之後，有陣時就從做 leader 變咗做一個參加者，或者做一統籌，就算係籌委入邊都未必係做 PIC 咁樣同大家一齊合作，所以就未去到10分話我一定係要完完全全以自己為中心嗰個。又唔係話以自己為中心啫，純粹你有冇一種主角感啫。嗯，有陣時都冇覺得自己係主角嘅，所以7分啦。7分，咁你覺得我應該俾自己幾多分咧？10分啦。哇，咁我又唔會俾自己10分喎。如果我自己嘅話，我可能會俾8分咯。如果喺讀書前咧，中學咧，我諗我可能會俾自己5分咯。即係我嘅中學係讀書，我又唔係覺得自己好叻嘅，不嬲都係一間 Band Two 嘅中學入面考全級可能30、40。咁我唔覺得自己嘅分數真係即係好主角㗎。雖然我有拍校園電視，雖然我有銀樂隊，雖然我中學有去參加跨欄，然後有啲女同學話嚟睇跨欄嘅，但係我真心，我覺得中學我唔係話好覺得好主角感嘅。我 Year One 去上莊咧，我係冇一種可能，因為我係好特別嘅機緣入去 Hong Kong U 咧，我係冇一種 guts，冇一種底氣咁去競逐嗰啲即係主席啊、副主席。我記得我 Year One 上中醫莊咧，standing order，即係我哋有排序嘅，即係有咩 set 位係排第幾嘅。我支莊12個人，我大概係排第9個左右咯。咁所以咧，但係到我出嚟做嘢咧，我諗我開始有多啲，因為到我自己出嚟創業啊，到我自己搞即係香港生涯規劃協會啊，我諗我會俾自己即係8分咯，八分咯。其他人咧，我見到 SY 俾9分，Brian 俾4分，其他人你哋俾自己幾多分啊？哦，我哋有 Michelle，有 Winnie，哇，Candy，好奇你哋俾自己幾多分啊？咦，阿 J 仲有 Gary 啊，Candy 俾5分。嗱，開始去思考下，因為我哋揀咗呢個作為一個最重要嘅標題啊。標題就係你成為人生當中嘅主角，你自己嘅主角，你為你自己去計劃，
你嘅成長，而你重視你自己。我唔係話你去到邊度都要一定要做 leader，唔係咁嘅意思嘅。主角感係一種自我效能感，焦點，你嘅焦點能唔能夠去睇你自己，好嘛？咁所以咧，人生 IPO 當中咧，得一個主角嘅啫，就係你自己啦，係你為你自己嘅人生嘅路咧去設計啊。咁呢個過程咧當中咧，有好多人可能會俾啲意見你啦，我哋會討論啦。但係咧，其實係你自己話事嘅。嗱，我哋會有啲意見，會有啲分享，會有呢啲嘅其他嘢，但係你自己話事嘅，好冇？咁啊，所以咧，未係，我覺得唔係話一定要去到10分咁樣，我自己都唔係啦咁樣，但係我會盼望我哋 Semi Fine 嘅同學咧，好似我自己當年咁，可能由5分慢慢去到8分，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情況嚟嘅。好啦，咁咧我哋會講下呢個領航100日嘅計劃啦，會講下點解選擇做領航啦，點樣領航啦，以及喺你自己嚟緊呢條路入面，具體真係要做乜？簡單講，就係你自己嘅主角之路。我哋有個小嘅即係內部用嘅標題咧，我哋話咧，我哋呢個係一個全民造星嘅計劃啊！做邊粒星啊？梗係你啦，係你自己啊，好嘛？咁咧翻到嚟呢個係屬於領航員第2屆專屬嘅一個計劃啦。我哋用100日嘅時間咧，去協助你咧，去規劃出你自己要行嘅路，由你而家嘅呢條路咧去行快啲。至於行邊條路喎，例如我當 Brian 咁樣啦，你要做跳繩教練可以啊。你想做公共事務，喺青商當中成為會長，成為一個全世界青商嘅 leader，係一個公共事務嘅參與者，又可以啊。又或者你話我唔係，我想往企業家發展喎，又或者你想往你嘅工程事業發展，最少我認識嘅 Brian 都會有呢4條路咯。咁我哋會一齊去支持你去規劃你自己，就係咁。咁除咗規劃啦，即係話呢個係你去設計你嘅成長嘅路。咁唔係淨係設計嘅喎。我 Brian 話：哇，我要成為港隊跳繩教練啊！咁問題係點做到先？你會實事求是地依據一個真實世界嘅條件，因為想成為港隊教練係你啦。呢個我自己啱啱講噶，Brian 冇咁講噶。想成為港隊教練，但係客觀條件上係有一個機制，佢會去挑選港隊教練噶嘛。而你就要去研究如何一步一步成為一個港隊教練，而你能夠用一個真實嘅賽道同你嘅個人規劃 match 上，並且開始實踐。例如你會去認識而家嘅港隊教練啦，會同佢哋做朋友啦，會幫佢哋做助教啦，哪怕係一開始收得平啲啦，然後慢慢你就望住嗰啲港隊教練有嘅 CV，你又儲一樣嘅 CV 啦。呢個就係我哋會做嘅事情啦，意味住你係真係會行去呢個方向做到嘅。咁我哋係咁樣定義領航嘅，我哋唔係話想越多人越好嘅。領航員係一個精英嘅計劃嚟嘅，係一個聚焦嘅計劃嚟嘅。因為呢個世界一個 Elon Musk 咧嘅影響咧，可能比1億人嘅影響咧，講真啊，可能都要大嘅。最少係 Elon Musk 之前冇人話要去移民去火星。如果大家有睇過最近 SpaceX 嘅股權獎勵計劃，佢要攞到一個股權獎勵，係要帶領100人移居火星。咁我哋想或者係招商，我哋都想真係有更加多帶領嘅 leader。咁呢個帶領又唔係即係。用2種說法啦，一種就係我哋而家呢個講嘅，你能唔能夠帶領你自己啊？如果你話你每日起身啊，你連起身都有問題啊，你連你嘅身體你都未能夠帶領到啊，咁你未係好帶領自己喎。你身邊有冇啲朋友係自己都唔係好帶領到噶？有時帶領到，有時帶領唔到啦。我唔係話我哋唔可以有 breakdown 嘅時候可以，但係整體地自我管理能力係好緊要嘅。好啦，第二，你能唔能夠帶領朋友啊？
大家如果有睇我哋最近10週年係咪？坦白講呢個10週年咧，我哋都真係即係第一次做啦，亦都係抽一部分嘅時間啦。過往10年咧，幫個協會手嘅人咧，我覺得最少有500位嚟自各行各業嘅嘉賓朋友啊，亦都係兩岸四地，甚至係有海外好多嘅人啊。咁你能唔能夠組織你身邊嘅朋友呢？領航社群，我哋而家帶領緊嘅係一個生涯規劃界，我哋培養生涯規劃嘅導師，我哋當日有老師嚟，有其他教育界嘅團體，我哋領航一個社群，甚至係領航一個行業啊！咁所以你能唔能夠以咁樣作為一個目標呢？如果你能夠以咁樣作為一個目標，恭喜你！你服務一個人呢，你會收到一個人俾你嘅價值；你服務100個人呢，佢100個人都會俾你一啲嘅價值。我哋而家一年做2000場嘅培訓，呢啲學校或者相關嘅單位，佢哋都會俾我哋一啲價值。而家嘅你喺邊一個位置啊？咁呢個你去思考一下咯。如果你能夠去領航你個行業，再往上有冇㗎？梗係有啦。我哋中國古人講咧嚇，阿靜喺隔離啊嘛，我哋又考下阿靜先。阿靜有可能去讀中文嘅喎。我哋儒家講格物致知誠心正義之後，仲有4樣嘢，啲人成日講嘅，係啦，四樣：係先由自己開始嘅，修身、係啊，齊家。齊家係咦？治治天下，治國治國，跟住再治天下。就平天下啦。係。咁其實如果你能夠領航到你嘅行業咧，咁好好啊！你可能已經即係我當古人講嘅齊家係一個幾百人嘅大家族啊，所以幾唔容易。所以你見到齊家之後就已經可以去治國啦。咁當然你呢個治國可能由你既由一個縣一個城市，你開始去治理啦。盼望大家咧都有一個咁樣嘅視野去，但呢個絕對係有好處嘅。有咩好處咧？我哋會討論下嘅。咁呢100日我哋就會同大家一齊去做呢件事啦。所以我哋會一齊去設定你嘅人生賽道嘅，然後你真係要去做嘅喎。咁跟住你會攞住個 outcome 咧，同周圍嘅人講噶。周圍嘅人講係，哦，我係 Brian，我想咧，跳繩係一個好好嘅運動，而每個人咧，其實佢亦都可以係一個好平嘅運動，所以我想將跳繩普及化，我想做一個train the tutor 教跳繩教練，我想培養18區18位跳繩教練，佢哋能夠服務社群。你真係做出嚟嘅。你真係做出嚟嘅，而跟住服務教嗰18個，仲可以同18區嘅區議員幫佢哋去做一啲公益跳繩班。哇！咁你就唔係服務緊一個人喎，你會行得好快好遠啊！所以要做出結果噶。咁咧，喺呢度咧，我想先同大家講下先。喂，其實咧，人點解要做嘢嘅？阿正又喺我隔離啊，佢今日有機會深度思考。其實人點解要做嘢嘅？嗯。唔係首先你中唔中意做嘢先？唔中意係冇問題㗎，呢個社會好多人都唔中意㗎。不過我哋可以揾下點解啫？學習。做嘢為咗學習，係啊。仲有咧？誒，仲有揾錢。揾錢。哦，仲有咧？你哋話俾自己更加有價值，而價值能夠被看見。好好啊！我先講咧，我身邊咧真係識唔少咧係足夠錢退休嘅人。咁啊，退休完又去旅行啦，去玩啦，跟住佢都會話：喂，得晒，有冇啲嘢搞啊？我話吓，齋去玩咪幾好咯。佢話淨玩都好悶嘅喎，要揾啲嘢做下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Brian 話 value to society。我自己覺得可以用一個好簡單嘅之後我哋網站都做一個咁樣嘅練習工具俾大家，就係馬斯洛嘅需求層次啊。
我問下大家，你自己覺得咧？我哋俾5個唔同嘅詞語，大家諗下。做嘢咧係為咗有錢，有錢咧就可以有安全感。做嘢咧可以有錢，有錢咧可以買我想買嘅嘢。做嘢咧可以有錢，有錢咧可以令我家人過上更好嘅生活。做嘢咧可以有錢，有錢咧我可以對呢個世界做我想做嘅事，可以有所影響力，有價值。做嘢咧，為咗我可以幫到其他人，有其他嘅價值。但呢啲其實已經有5樣唔同嘅嘢噶咯。你比較中意邊樣嘢啊？阿靜最有 feel 嘅係邊樣啊？幫到其他人，幫到其他人，然後有價值咯，然後有價值，係，然後自己重要。嗯，我覺得大家可以諗，記住呢個從來都唔係單選題嚟嘅喎，呢個係多選題，甚至係呢個係全選題添啊！我全部都要，不過比例上會有差異。阿正，我知道你咧有2個選擇啦，你做老師啦，同埋做 PR 啦。假設啊，2個工作你都得心應手，即係話你做 PR 咧，你簡直就係嗰間公司，你幫佢做咗好多標誌性嘅公關 event，大家都會話：哇！阿正咧令到呢個機構咧，公司又好咧，更加出名。而你喺嗰個舞台上呢一次嘅喺會展嘅會咧，就係你搞噶啦。另一個咧，你成為一間學校入面咧好重要個學科嘅老師，呢間學校嘅所有活動都係你做嘅，而你能夠有啲同學佢有所唔同，但記住佢係一間學校。另一個咧係一個我唔知係一個好大嘅 event 啦。我當兩邊都係揾10萬蚊一個月，O 唔 OK？你呢個錢係還可以嗎？係可以嘅。你揀邊樣啊？揀唔到啊，可以一齊做。難啲喎，學校嗱，講多少少學校咧，係每年都固定係嗰類型嘅嘢嘅，嗯，可能有少少變化，但唔多，都係呢一班同事嘅。但係 event 嗰邊咧會遇到唔同類型嘅人嘅，每年都要度新橋嘅。其實某程度有陣時扯啲嘅，個工作咧就係 up and down 啲嘅，有 peak season peak 得好緊要嘅。嗯，學校咧，你知學校嗰啲都係咁嘅周期噶嘛，係又揀邊個多啲咧？應該會揀做 event 多啲。我係絕對估到㗎嚇。嗱，對有啲人嚟講咧，穩定係價值嚟嘅；對有啲人嚟講，變化咧係價值嚟嘅。但係你要記住呢一堆嘢嘅實現咧，同你嘅工作都有一定嘅關係。所以工作咧背後有太多樣嘢啊！我唔知道你揀邊一樣嘢啦，但係工作影響你生活嘅方方面面。我哋做個好簡單嘅思考啊，好似阿正心所講嘅老師，你覺得如果你揀做老師啊，點樣影響你嘅健康啊？會唔會㗎？哦，而你覺得 PR 健康啲啊，定係老師健康啲啊？老師啊，係老師健康啲係老咪？師日日收工都幾準時嘅。係咩？啊，聽講啦，假又多，聽啲老師講。但係做 PR 可能有機會係日夜顛倒啊，要跟住啦，我啲 friend 話一做 event 好大壓力㗎。係啊。人際關係咧，人際關係其實我覺得差不多吧。做 PR 可以識嘅人嘅範疇可能會廣啲。會闊好多啦，唔同係啊，類型啦，甚至會見到人嘅數量都多啲啊！啊，當然你可以話我見嘅學生數量都好多，但係唔同嘅係你去合作嘅伙伴，PR 會多元啲。係啊，學校就係你專注服務嗰班人，但係你嘅伙伴係比較近似嘅。錢咧，你覺得錢有冇分別啊？嗯，老師就係穩定啲嘅收入咯，都係 keep 住，都可以有上升空間嘅。但係 PR 個收入好似都要似乎個 event 佢會再有得加咁樣。會波動性大啲咯。係啊，家庭咧有冇影響啊？都有。我唔記得咗你結唔結婚生小朋友啊？將來唔係而家，我知道。
齋講同阿爸阿媽可能做 PR 都已經長期會未必見到佢哋咯，哦，因為通常一個禮拜7日都係有可能，如果有 event 嘅話，你都係做緊嘢。但係做老師冇活動帶，星期六日就真放假嗯，學習有冇影響啊？都有。有啲咩影響咧？對我嚟講，如果係 PR 就係持續學習緊新嘅嘢咯，即係每搞一個 event，每對唔同類型嘅人，我都係會有新嘅溝通學習啊，或者嗰啲專業知識嘅學習。但係做老師就係本身係用我嘅專業知識去教翻啲學生，學習嘅可能淨係我要點樣傳遞我嘅知識出去咯，就少啲學習嘅而家老師都空間。要做好多 project 嘅喎，學校。係啊，不過可能 PR 嘅場景啊、event 啊、活動人數啊、行業啊，又會闊啲咯。嗯同身心靈有冇關係咧？係壓力嘅可能平靜。但係兩個職業都係有唔同嘅壓力大，壓力喺度。事業咧，事業，嗯，兩個都係一份事業，冇問題㗎。係啊，興趣有冇影響啊？都有啲。本身興趣嚟講，如果我同人溝通就係一個興趣嘅話，即係同唔同嘅人交流同學習係一個興趣的話，咁做 PR 可能就會睇落開心啲，因為長期都係做緊呢個興趣。做老師可能就會覺得沉悶啲咯，日日都係一班學生或者。如果呢度講話你有冇空間去發展個人興趣咧？嗯，可能做老師嘅時間會多啲，啱啱都講到，或者可能都固定啲咯。係啊，好嘛？呢度純粹想俾大家去理解。我有陣時我同啲人講一句説話：揀工作其實等同於揀你嘅人生。咁你想象下，你會出入嘅地方，你會遇到人嘅類型，甚至連你大腦會思考嘅嘢，你衡量價值嘅方式等等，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受你嘅工作影響。所以各位領航員，我哋其中一樣嘢，正如我啱啱用 Brian 嘅嗰個例子，就係講緊請你非常認真地去選擇你人生嘅賽道。如果你嘅人生賽道你揀咗，哇！我咧喺香港呢類型嘅城市，我係一啲好競爭快速嘅行業啊，例如可能我做金融，我做 IPO，做呢啲類型，你嘅生活節奏就會係嗰種。如果你教書，你相對有個穩定嘅規律；如果你做嘅係工程，咁你係做唔同類型嘅 project，呢個係好大嘅唔同嚟，好冇？咁所以咧，你哋會做嘅其中一樣嘢咧，揀四條你嘅人生賽道。四條嘅意思咧，唔係話你就只可以做嗰四條，係你開始去揀啫，好嗎？咁所以啦，其實選擇成為一個領航嘅人，係你有意識地揀你自己嘅賽道，亦都有意識去選擇俾自己行得更加高啲。我哋會講下點解要行得高啲咧？喂，我想問你阿靜，如果同樣都係做老師啊，你覺得做老師同做校長有啲咩分別啊？工作內容一定唔同啊。有啲咩唔同啊？做老師我係俾人捏住嗰個，即係校長講乜，佢都係中意啲主人話，係校長講乜我就做乜噶。係跟住，然後係咯，即係我係執行緊可能校長或者嗰啲校董們落嘅一啲 order，或者對未來學校嘅就方向要點樣，即係我揀咗入嗰間學校，我可能就要跟住嗰間學校嘅風格去教學。但係做校長佢係有得去改變個教學風格啊，或者入邊係興趣班多啲，定係每一日放學都要補課多啲嘅嗰種框架上同風格上都唔同。同埋校長會對外多啲，會去同其他學校交流，或者會出去開會。但係老師就真係就係執行咯，喺間學校入邊幫校長執行。我又唔會講到咁極端嘅，咁校老師都有啲空間嘅，而家你做主任都有啲空間嘅。不過事實上校長會係最多空間嘅咯。
嗯，校長可以制定方向咯，校長帶領成間學校，可能教職員60人嘅團隊，再加埋同學，佢可以一齊去 create 一啲嘅嘢咯。嗯，唔止呢啲嘅，你如果出到去出面啦，去 social 拍卡片，你係老師，你係校長，有冇分別咧？都有識朋友有冇分別咧？等級上已經唔同啦，我哋大家我成日參加啲政府嘅嗰啲即係委員會啊，你估多數係老師出嚟參加定係校長出嚟參加？校長校長出嚟參加，確實咧，各位級別咧，其實都有好大嘅影響㗎。咁當然啦，你做校長你就服務緊成間學校600人啦，可能仲多啲啦。我識一啲嘅朋友，佢係總校長啦，佢哋可能睇緊十幾間嘅學校啦。咁佢哋嘅一個選擇，佢嘅影響係好大嘅。誒，講下呢個實際啲嘅部分啦。嗱，我哋點解要講大家講級別咧？其實社會上職業咧係有佢個階，即係叫階級啦嚇，或者叫 career ladder 啦。呢一個咧係阿里巴巴以前嘅體系啊，而家嘅體系就分到再高多啲嘅20-30級噶啦。但係用呢個比你容易啲理解啦。多數大學出到嚟做咧係咩級別啊？啱啱你大學畢業，初級多數你係 P4啦嚇，初階工程師啦，初階嘅專員啦。P 嘅意思咧，你係專業類。專業類，可能你做 PR，你入到去都係專業類，因為即係阿里巴巴都有 PR 噶嘛，咁你就由 P4開始做起啦。然後做到咁上下，你可能喂 OK 喎，有啲嘢有啲嘅喎，咁你一路升上去啦，升上去你可以係做專家，做專家都 OK 嘅，你唔一定要做管理嘅。不過去到咁上下咧，你發覺越嚟越多係管理嘅 role 啦。喂，大家諗下，其實喺職業上面嘅級別唔同咧，有啲咩唔同啊？有咩唔同啊？遇到嘅人遇到嘅人唔同啦。你嘅權限、你嘅空間唔同啦，你嘅自我實現唔同啦，你嘅人工都好明顯唔同啦。好明顯唔同啦。你覺得會爭幾多咧？哇，我覺得可能以倍上升咁樣。以倍以倍上升。各位啊，我覺得而家呢個世界咧，唔止倍嘅，甚至貧富係越嚟越懸殊噶，係會越嚟越懸殊啊！如果你而家係初級工程師，我唔知道我哋領航員入面有冇人讀 IT 啦。大鑊啦！而家 AI 取替咗大部分，唔止初級啊，由 P4去到 P9啊，其實都好擔心啊！而家咁呢個係必然會發生嘅，但係咧，我哋都想鼓勵我哋嘅同學，無論你為自己嘅人生，我經常講，無論你係為自己嘅人生啦，你為社會嘅影響啦，定係你為咗穩定啦，定係為咗多啲選擇咧，我都鼓勵你咧去行得高啲嘅。嗱，你記住呢度係你對 M5啫喎，M5啊。哇，咁如果你係 M9咧，可能多一粒零咯，可能唔止啊。可能唔止啊，係基本上都唔止啊。如果按嗰個 M9、M8就可能多一粒零啦。嗱，係咪一定要做到人生去到咁咩咧？我覺得唔一定嘅，唔一定嘅意思係最終你係一個選擇題嚟嘅。選擇題嘅意思係嗱，又啱啱問你生唔生小朋友，你又冇講到啦咁樣。假設你問我咧，例如我人生當中有20億，嗯，但我冇仔女；有2億，但係有我嗰2個女。你哋估下我會揀邊個？爭18億嘅喎，大佬吓，我諗我毋庸置疑噶，我一定係會揀有2個女嘅 option。咁我當然預咗好多人生會花好多時間去陪伴同照顧佢哋啦，甚至投放啲資源喺佢哋身上啦。冇人諗過養小朋友會有回報噶嘛？而家呢個世代係咪？咁我哋淨係投入嘅啫嘛。咁但係呢個係我人生當中最重要嘅禮物咯。
所以我哋唔係話你一定要去到咁嘅級別，唔係話你一定要去追錢，唔係話你一定要咁樣。但係領航員呢個 program 入面，我哋嘅信念係有能力、有選擇，一定係比冇能力同冇選擇更加好。而我哋盼望你喺啱嘅時間、啱嘅 timing，你同樣都願意選擇，你同樣都攞8個鐘嚟學習，而你會學得更加有效喎。而你學得更加有效，你咪更加有得揀咯。至於你會揀乜嘢，咁啊，真係你自己選擇啦。我真心覺得咧，係我兩個女嚟造福我㗎，佢為我帶嚟歡笑啊，好嘛？所以咧，呢度我哋唔係話你一定要好成功，唔係咁嘅。當然啦，領航員絕對係盼望我哋有更加多嘅人。我哋亦都深信，你只要我哋有同樣嘅 value、同樣嘅信念，你係一定會更加成功嘅，而你會對社會更加有創造更加大嘅價值嘅，好嘛？咁啊但係你又自己揀，所以佢唔係淨係錢嘅，佢係為咗你有更大嘅影響力。你亦都能夠攞到整合調動到更加多資源，而你能夠做到更好嘅自我實現。好似我而家咧，即使好忙都好咧，我一直都好想咧做一個爸爸媽媽即係父母嘅生涯規劃課，因為我覺得呢個時代選擇做父母太偉大啦，選擇做父母太多挑戰同課題啦。咁呢個真係你當我係自我實現又好，更大嘅影響力都好啦。而我盼望你哋無論係教練們啦，定係我哋嘅學員們啦，你都可以更大嘅自我實現。而你而家就開始去諗啦。咁啊，但呢啲價值咧係一個選擇題嚟㗎，選擇題，即係話意味住價值咧，係你背後做選擇嘅。嗱，我哋玩實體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個好刺激嘅價值嘅遊戲啊。咁咧喺未有得玩之前咧，因為唔係實體啊嘛，咁咧我想俾條 link 大家，然後咧大家可以上去咧，簡單地去做一做你一個價值嘅遊戲。嗱，呢個網站咧其實未對外公布㗎，不過咧俾大家率先試玩啦。咁咧就係一個嚟緊，我哋會用 AI 整合生涯規劃嘅唔同嘅工具，都係公益嘅，俾更加多嘅人嘅。入面有唔同嘅工具啦，例如有 Holland Code，我嘅 Holland Code 咧係 ESA 啦，有陣時係 ESA，有陣時係 SEI。其實 A 咧我都有少少意外㗎，我竟然係藝術型咁樣，我喺度以為我係研究型，不過兩個分數好接近啊，即係兩個分數好接近。咁 E 同埋 S 咧有陣時睇佢出嘅題目嘅，咁但係 ES 咧就毋庸置疑㗎啦，跟住 A 或者 I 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嘅工具啦。咁入面咧會有一個咦？睇下先啊，價值卡。好，會有個價值卡嘅，可能你要 search 啊，喺搜尋嘅呢個位咧有個叫 search，咁有價值卡嘅排序，咁然後你可以拉落去。首先咧喺呢度20條入面揀10條，我直接將呢個 tools value 抌出嚟先。哇，點啊？遲啲你可以 log in 埋啦，然後你可以有 record 啦。例如咧，我即場做一次咯。對於我嚟講咧，成就感好緊要，創造力好緊要，幫人好緊要，自主性好緊要，影響力好緊要，跟住多元化都真係好緊要。冒險刺激社會貢獻啦，社會地位啦，一二三，爭幾個？爭2個。持續學習好緊要，跟住我冇揀認我啦。係啦，呢10個就係我揀嘅嘢啦。好啦，到揀完之後咧，佢就會進入金字塔嘅排列版本啦。我就拉啦喎。
咩緊要啲咧？相對冇咁緊要嘅社會地位。學習對於我嚟講都幾緊要嘅，影響力自主性都真係幾緊要，多元化都緊要，社會貢獻都緊要，認可幫人。如果呢一件事對社會有貢獻，而未必幫到人，其實都好難有社會貢獻但係唔幫人嘅。不過要分嘅話，我會咁樣分。成就感、創造力，我都係一個幾追求創造力嘅人嚟嘅，所以我好得意嘅。我成日都做一個 training 咧，做完之後我就唔做噶啦。所以對於我嚟講，社會貢獻係極度緊要嘅。自主性、持續學習同創造力啦。咁跟住幫人啦，影響力啦，多元化啦，成就感啦，自主性、成就感、影響力，可能我會揀自主性多啲。跟住揀咁樣咯，差唔多啦。呢個分層啦，就大概係咁樣樣啦。咁咧呢個就係我嘅 value 啦。喂，各位呢個好緊要噶。基本上咧，我點解會選擇走出嚟做生涯規劃？我點解會走出嚟去做呢一系列嘅嘢？我點解會揀而家呢個角色？我明明可以做多啲 training 係容易揾多啲錢，但係我唔係好揀。個原因就係你從我嘅呢個排列當中，你就會見到其實我係點樣揀法。人生當中每個人啊，你一定要揾到對於你嚟講何謂重要嘅喎。我可以係啱啱講2億㗎嘛，我係人生當中有5000萬。但我能夠對呢個社會持續創新地做大量嘅貢獻，而我有得學習，所以我會 willing 成日俾錢去學習㗎。可能另一邊廂係，只要我繼續做嗰個 service，我可能揾多10萬蚊，但我可能花同樣嘅時間，仲要俾錢，然後我會揀去學嘅，就係我嘅 value 啊，係我係點樣做選擇嘅。各位，你要開始去諗，你係點樣？即刻儲存喺個人檔案先，未來就可以深入討論啦。所以大家呢個網站可以成為大家一個工具，你哋一定係首批接觸呢個網站嘅人啦。好嘛，咁價值觀咧，隨人生係會改變嘅，會嘅。如果而家我排11嘅話，我可能11就會排錢噶啦，因為排錢就涉及到同2個女有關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再5年前嘅我，可能我又會再排後啲嘅。咁我亦都覺得唔同階段真係諗法係有唔同嘅，好嘛？咁但係最底層嘅嘢咧，嗰個一定係個初衷或者個世界嘅諗法。如果你唔係遇到一個極大嘅衝擊嘅話咧，其實價值觀咧係基於大家嘅世界觀同人生觀而定嘅。我嘅人生觀係咁啊嘛。好嘛？咁所以咧，各位你要做嘅係一條好長遠嘅路，令到你未來行10年嘅路。所以咧，好緊要啊！我哋又問下先，阿正你揀咗邊幾個啊？你揀完未啊？我啱啱做緊呢個，哎呀，你走咗做好鄰局，你做一次先，重新排序，選擇開始，揀10個。我會揀你講冇心，OK 團隊合作，你發現我係冇揀團隊合作㗎，係咯，成就感，穩定工作我都係冇揀過㗎嚇。體力活動，冒險刺激，我揀咗幾多個？7個。嗯，高收入，助人啦，好，你撳下一個。所以大家明白點解我 office 嘅環境，如果你上到嚟係冇美學嘅，我要揾啲有美學嘅人幫我哋執咗個 office 啊！嗯，
高收入可能係遇到。嗱，各位揀價值觀嘅時候咧，其實最緊要跟你自己就得噶啦，因為每一個價值都係好嘢嚟嘅。我相信呢度冇人覺得高收入係唔好嘅嘢啩，只不過我哋要對於我哋人生追求嘅價值去排序啫嘛。而你如果你清晰啲嘅話，將來你揀工作啊，選學科啊，你會更加明白你點樣去揀咯。咁好啊，唔好儲存個結果喺我度啊。啊，咁啊，嗱，呢個就大家可以做你自己嘅即係價值嘅金字塔啦，因為好緊要啊。對於你人生揀賽道嚟講，係好緊要、好緊要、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咁係，所以我哋講到呢度先啦。咁啊，翻到去啦。所以大家你要去揀一個呢個係當日佢玩嘅嗰個部分啦。所以意味住其實成為 leader 咧，從來都唔係一定硬性要嘅。佢只不過係話我是否願意選擇投放一部分嘅時間，用高效率嘅方式，令到我人生更加有能力選擇。更加有能力去創造一個 impact。哦，即係大家應該有聽講過，平時做 corporate training，總之一定係收5位數起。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如果我生活咧想純粹舒服啲咧，我就應該去參加 BNI 啊。然後雖然一個禮拜要早起身一次，但係咧一個禮拜接一兩場 training，咁其實就接一場啦，一個禮拜接一場 training 都夠我生活㗎啦。其他時間咧，其他時間就識朋友咯。啊，然後遇見唔同有趣嘅靈魂一齊食下咯，啊一齊玩咯，咁呢個係，但呢個唔係10年前嘅我啊嘛，呢個係我已經學咗好多嘢，提升咗嘅我自己啊嘛，咁啦，咁大家你可以去揾下啦。當你開始有一定嘅你嘅嘢啦，然後我哋會同你講咧，其實咧人生當中咧，我哋用生涯規劃嘅理論咧係有。呢個 game 都劇透埋俾你哋啦。其實咧，到時候佢哋會玩一個學校生存大挑戰。大家有冇聽過？今年咧有幾多間小學即將面臨失效？各位，世界係一定會變化㗎嚇。係，總之咧，所有校長都做得好咧，都有學校會殺校嘅。係咪？因為從來都係比較嚟㗎啦。你而家係有咩行業唔需要面對啫？我覺得好多餐飲業都係要面臨同內地競爭啊。嗱，下個禮拜咧就放端午啊嘛。嗯，好多人已經計劃咗去邊啊？發達嘅北上啊，大佬啊，北上打個邊爐幾平？喺香港打個邊爐，就係呢啲錄影嘅就唔講啦嚇。就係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遊戲啦，俾大家去鍛鍊下個競爭啦。所以競爭其實，如果你話我人生淨係想要安全啊，請你都努力啊。如果唔係安全咧，安全呢味嘢都好貴。我覺得而家香港人啊，你話10年之後都唔好10年，3、5年後要同 AI 競爭咧，我覺得好多人都一啲都唔安全啊，係一啲都唔安全。誒、我自己咁諗啊，即係唔代表大家。我回想我中學咧，我覺得而家都有啲 AI 係教得好過當年嘅某啲老師。我唔知你哋有冇啊，但我相信3年後嘅 AI，佢教書簡直可以好勁啊！最勁係咩啊？佢1對1服務啊！係佢1對1啊！咁我唔識，佢講到佢識俾我聽，佢仲識得整段片，佢仲識得設計嘅遊戲，佢仲識得用唔同嘅方法教我。你話而家嘅老師好多會教得好過 AI，我哋先假設好多老師都教得好好，淨係1對1已經算。好嘛？更加何況我啱啱講嗰個假設，係就係咁樣啦。係錄影嘅就唔講。好，所以各行各業咧就有好多競爭啦，係必然嘅。個問題係，如果香港有450間小學，而家只能夠剩400間，係咪你咧？係咪你能夠留低咧？假設各位你入銀行業嚟緊，銀行業就只能夠留低一部分啦。例如我當啊，
將來啊，我唔知大家點樣諗啊。例如我而家買旅遊保險咧，真係好多係 online platform 買嘅咋。Candy 即係我哋教練 Candy 喺度話，我唔知道房地產可唔可以將來 online 簽約又得唔得咧？我唔知道啊，即係一個疑問。所以但我邀請大家啦，以更大嘅破除框架去諗呢樣嘢。我相信將來好多嘢係破框嘅。你而家覺得唔得嘅嘢咧，我覺得好多都得嘅，好多都得嘅，好嘛？我覺得我好快就有愛因斯坦可以教物理學噶啦。嗰啲好複雜嘅黑洞就有愛因斯坦，但係有有趣可愛版嘅，即係佢可以教我愛因斯坦嘅智慧，但係即係好合適嘅方式去教。嗯，我而家都成日同 AI 當中揾一啲即係智慧嘅大師同我去討論，越當我人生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好嘛？所以點解成為領航啊？再一次問，點解成為一個 leader 啊？點解揀成為一個級別更加高嘅人啊？有啲咩驅使你啊？我哋可唔可以有冇啲現場嘅朋友分享下？嗱，我哋仍然我最大嘅嗰個 assumption 講嘅係咩咧？你係唔需要抌晒你所有時間去努力嘅，等於我係會選擇將好一部分時間照顧好我自己嘅身心靈，俾我去學習，俾我陪伴家人。但係當我有意識做嘢嘅時候，我一定問自己，可唔可以行快啲啊？有啲咩方式更加有效啊？同樣一個學習機會，我應該把握乜嘢學習機會啊？等等。誒，我見到嘉熙係冇瞄嘅喎，嘉熙可唔可以分享下？嘉熙雖然冇瞄，但係佢都冇開。Selena、J、Alex，你哋分享下。我可以講下，就係因為近排我就係我學校嗰度有個呢個係小組 group project 咁嘅嘢啦。係咁一開頭咁就我係主動有問過，即係因為原先我唔係個 group leader，然後一開頭我就問咗個 group leader，我哋個主題係咩啊？我哋要點樣做啊？有冇啲咩方向咁樣？跟住個 group leader 就係同我講主題之後，跟住就走咗。跟住成個假期催佢都冇人覆，跟住後尾翻到嚟就乜都個進度係零嘅咁樣，然後我哋三個就喺度做啦，跟住我一路做，跟住仲要一路俾個 group leader 喺度鬧咩，喺度鬧話啊，你成個假期咩都冇做咁樣，但係問題就係我又問過你，跟住你又唔答，你又冇提供太多嘢俾我。咁我又唔好意思，即係我又唔好意思要指揮翻你咁樣，因為你係個 leader。但係後尾幾經辛苦都係做咗出嚟啦。雖然個 group leader 喺中途就係，因為其實嗰時候係仲有一個禮拜就會交，所以其實我跟住個 group leader 就喺度不斷發脾氣。但係我認為嗰個唔係一個發脾氣嘅好時機。但係佢喺度發脾氣，咁即係冇人指揮我哋個做啦。咁我咪跳出嚟開始同第二個人講，就係我哋而家個方向係咩？我哋要做啲咩？我哋要做出一個咩成品出嚟？我哋要點樣行？好啦，跟住我好啦，冇乜事嘅，我指揮，跟住個人都照做。我做完之後，個 group leader 就發完脾氣就翻嚟就喺度話：哦，你不如唔好做，你做得咁慢咁樣。所以我覺得對我而言就係如果做一個 group leader 咁樣。就對我而言，我可以有多啲自主性咯，即係好似今次嘅教訓咁樣，我可以一早就推動我條 team 去做嘢，唔係要等到去雞毛鴨血，大難臨頭咁樣先開始去 action 咁樣。所以
如果我可以做一個 good leader 嘅話，相對而言，我係可以有多啲自主性，同埋我可以選擇更多。呢、個呢、個就好好啊，係我多啲自主學到嘅性，嘢。多啲自主性啦，同埋你可能做嘅呢個過程會更加流暢啲啦，係，當中嘅溝通可能會好啲啦。即係如果我做到嗰個位嘅話，咁其實好多嘢都可以俾我揀嘅，唔係我一定要比較被動咁樣。嗯，我聽到你講自主性呢件事，呢個詞語講咗好多次啦，應該佢對於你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咯。係，好啊，多謝阿 J 你啊，咁啊，我相信隨住你一路做落去咧，你會 create 到更加多嘅嘢噶，可能喺你學業上啦，可能係你人生將來事業上啦，可能係你生活上啦。有邊個你中意同朋友去旅行噶？在座大家中唔中意同朋友去旅行啊？但係同朋友去旅行，可能都會有唔少嘅課題嘅喎。咁你會因為呢啲課題而你就唔去啊？定係你話喂，我都可以試下鍛鍊，然後我可以帶更加多嘅人去啊？我自己喺大學當年咧搞咗一次咧，大學生行路上廣州，我好記得咧，我帶住十幾廿個 homie 咧一齊行到去廣州，當中都好多濕雲嘢嘅。啊！喺地圖上面見到嗰條河，去到原來一條江嚟嘅，過唔到去，要行翻轉頭。其實行5日咧，係行到人個崩潰啊！即係行到個人係即係 Walking Dead 咁樣樣咧，日日都係咁樣樣。啊！但係我哋創造咗好獨特嘅回憶啊！各位選擇成為一個有能力嘅 leader，其實背後有太多嘅原因啦。揾到屬於你嘅原因。可能你對於客戶你想服務嘅人，可能你對於同事同你一齊嘅伙伴，可能你對於社會，可能你對於同你合作伙伴嘅人，咩都好，有能力總能夠創造更加多嘅價值嘅。咁啊，呢度想大家咧 recall 一下招商局啊，記唔記得招商局係點解會成立㗎？當時係中國嘅第一間民營企業啊。當時嘅1872年嘅時候，啊，記唔記得我哋幾年呢個割讓香港島啊？今日唔係歷史堂，我都唔知，大概係1840年定42年嘅呢啲時間度啦。然後咧，到1870年左右，就係應該係英法聯軍之役，就簽訂咗割讓九龍啦。當時唔止係割讓咗㗎，仲開咗好多碼頭啦，允許英國啊、外國嘅蒸汽船做中國嘅業務啦。咁啊，長江咧有好多漕運，漕運嘅意思係咧，其實當時即係政府喺北京啊嘛，咁所以南方嘅糧食要運去北京啊。咁南方嘅糧食要運去北京，要運去唔同地方，最好就通過航運，即係漕運，因為唔係海運啦，係船運，係江嘅嗰啲運河。咁當時咧，外國嘅船就勁好多，所以咧，所有咧就俾外資壟斷咗，外資壟斷咗。所以而招商局就喺咁樣嘅環境成立，就係想將中國入面運送糧食嘅呢個長江碼頭嘅生意自己去攞翻。所以佢唔係話我要做賺最多嘅錢啊，我係要令到即係呢個中國咁重要嘅名物，然後攞翻喺自己手上。所以招商局揀人歷史當中做好多唔同嘅選擇。如果大家有印象，佢揀嘅 value 唔係賺最多嘅錢。題外話咧，前幾年啦買一隻股票咧，係講內地嘅一啲即係5G 網絡㗎。當時覺得冇死咯，5G 一定普及啦。原來發覺佢國企嚟嘅，佢都唔想賺錢嘅。佢所有嘅嘢，而且中國嗰啲電信法例咧，佢唔係俾你賺盡嘅。即係你如果喺大陸，你開一個大陸嘅即係內地人嘅電信戶口，你會發覺內地上網費用其實都幾平下嘅。佢唔係想賺到最盡。
咁從投資回報嚟講嘅唔係好得啦咁啊，因為呢個就係個 value 底層你想要嘅價值到底係乜嘢？好嘛？咁少少 recall 啫。咁所以當時咧就一直都係以富國所以招商局另一個 slogan 係與祖國共命運，與時代同發展。我自己覺得，我唔好話你綁定自己同祖國啊，你可唔可以綁定你自己同你嘅行業咧？最少都你間學校啊！如果你話你淨去教書，間學校點我都冇所謂嘅，同學點我都冇所謂嘅，咁你梗係冇乜所謂，亦都冇乜進步動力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將你自己同同學係綁定喺埋一齊，我相信同樣嘅，啱啱雖然咁樣講，但我都遇過好多老師係極度着緊同學嘅，佢係會去打磨自己教學嘅技術嘅，就算間學校同一科嘅其他老師佢要炒啊。呢個老師都係會留得低嘅，所以各位，你揀同一個群體共命運，其實係將你自己玩一個更加大嘅遊戲啫。而你嘗試去服務咁多人，你試下你諗下，你係一個老師，阿靜你係一個老師，你係諗全班嘅同學成績都關我事，咁你會有幾多嘢可以學？你會學點樣拔尖，點樣推動呢個班房嘅管理，點樣補底，點樣鼓勵其他同學教其他嘅同學，點樣營造班房嘅文化。因為你揀咗全班嘅人都關你事。如果你揀全級咧、全科咧，而你持續咁學，你又好難，即係簡單講就係有乜理由淘汰咗你先咧？絕對冇理由啦。我哋一個好好嘅合作嘅老師如果大家熟啲嘅都會知道，佢喺佢教學嘅事業上面發展得好快，就係咁咯，好嗎？所以咧，揀一個大啲嘅群體呢個我哋即係大家去過你會知道啦。時間就係金錢，效率就係生命，好嘛？咁所以咧，敢為天下先啦，敢去開創一啲新嘅嘢啦，敢去做呢啲事情啦，咁各位擺喺你身上咧。你今日同咩人一齊發展啊？我哋好清晰嘅，我哋以領航員嘅成長同我哋有關係，我哋嘅同事成長同我哋有關係，我哋嘅合作伙伴成長同我哋有關係，我哋嘅合作拍檔嘅想法，我哋極度重視，我哋培訓我哋嘅導師，我哋在乎我哋嘅學校，合作嘅學校。咁你哋咧？所以你一定要去揾，你揀賽道嘅時候，你要去揾呢樣嘢啊。喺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下生涯規劃當中咧，嗱一陣間準備去諗四個你自己嘅賽道，四個，你唔一定即刻要發展定嘅，但係你要開始咁樣諗啦，四個你嘅賽道，而我哋好快講一講咧生涯規劃入面嘅幾個理論啦，佢同你揀賽道都有關係，甚至係生涯規劃入面講咗超級好地講咗一個人嘅事業規劃，其實佢可以係點樣做法嘅。第一個有冇人再醒我又最近同大家喺度接龍大家嘅 MBTI 啦。我最近發覺原來佢話我係咁樣喎。我以前以為自己係咁樣喎。我係 INFJ，我邊度 J 咧？Anyway 啦，我覺得我好 P 咯。原來我係 I 人喎，我都唔係好知我係 I 人，但係其實咧我係傾向於 small talk 嘅，我係傾向於即係我中意通過做訓練去傳遞我嘅影響力，但係其實我有好多時間我都中意 small talk 嘅，我中意即係好高深度嘅小範圍嘅討論咯。咁所以佢話我係 I 我都 OK 嘅，但係我係 J 定 P 我就覺得我應該係 P 咯咁樣，50-50可咯。能50或者55-45咁樣咯。嗱，呢度想講係配對理論。阿正你係咩話 ISFP。？ISFP，哇喺 ISFP 冒險家。冒險家，冒險家去教書要自己揾方法冒險。
一種叫配對觀。配對觀就係話，哇，原來例如我 NF，咁我應該做一啲咧同意義有關嘅。其實我人生當中最重視就係意義㗎啦。啱啱嗰個 value 入面啊，如果佢有個意義咁，我最重視意義。咁有啲咩意義啊？可能做心理學家啦、宗教啦、社工啦，呢種叫配對。嗰位配對咧係幾好，你攞嚟開始去了解你自己嘅配對觀講咧，咁樣同咁樣咧嘅組合咧，多數係好啲嘅。例如咧，如果你叫我去做公務員咧，我就應該死緊嘅。從配對觀嚟睇，即係我唔中意彈性啊，唔，我中意彈性啊嘛。如果你睇我啱啱個 value 價值觀嘅話，但係呢個係配對觀啫喎。配對觀有好多種工具嘅，有 MBTI 啦。有皮紋分析啦、九型人格啦、Holland 曲啦，有大五嘅，即係好多 HR 會用嘅一個工具叫大五啦嚇，有好多配對工具，星座啦、紫微斗數啦、命盤啦，有好多嘅，呢個叫配對。但係配對係咪就梗咧？當然唔係咯，俾大家有多兩個啊嘛。一個叫發展啦，即係話我呢類型嘅人，如果我成長啦，一個唔好彩，原來我喺軍校出身，就算我幾唔 J 啊，都要 J。我都 J 啦，係咪先？大佬啊，你同我試下喺軍校度生活，你試下唔 J 咁樣，你試下唔 S，你都唔會啊，你一定係會係咁樣嘅方向㗎。所以發展觀係講，如果配對觀係講緊你當我個大腦啊，原來我個大腦咧空間分析能力係比較強嘅，但係原來我一世都冇接觸過呢啲機會喎。即使我先天有咁嘅優勢，我可能都唔勁㗎喎。所以你當配對觀咧，打機嚟講就係你嘅天賦啦。咁發展觀咧係咩啊？可以收你嗰條路，係用打機嘅 term 係咩啊？打嘅可以勝利太好啦！嘢。就係你嘅經驗值啊，level 就係你嘅能力。但係你有冇咁嘅經驗值先？我記得我啱啱揀咧音樂咧，我係揀極少噶。唱歌跳舞我係冇經歷過噶，即係我唔同阿 Joyce 嗰啲由細分途大噶。但係你試下，原來我細個嘅時候就陰差陽錯，我小學真係報過中國舞嘅班噶，唔知跳咗一個學期定一年之後冇參加啦。你試下，原來我由細到大，我屋企係跳拉丁嘅，我跳開拉丁啊！我可能都可以一兩下嘅發展觀係有得學嘅。嗱，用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啊，大家係左優定右優啊？右手。哦，我係用右手寫字嘅。有冇睇過《神雕俠侶》啊？我哋係同一個年代嘅，太好啦！《神雕俠侶》嘅男主角叫咩名？楊過。係楊過，唔係郭靖，係楊過。楊過咧佢發生咗人生上好重大嘅事情啦。佢原本係用右手揸劍噶，但係佢隻右手俾人斬咗。咁佢咪苦練左手劍法咯。所以佢嘅左手係冇咁勁噶喎，原本。但係因為佢苦練啦，所以佢嘅左手劍法咧仲勁過佢原本嘅右手劍法。各位，無論你係咩類型嘅性格，我都可以同你講，性格係傾向，能力係可以訓練，能力係可以訓練。所以發展觀會同你講，其實你係可以訓練。你有冇見過一個全 P 嘅校長啊？你有冇發覺一個唔識得講 speech 嘅校長啊？係唔會噶。校長幾唔識講 speech，一年都要講幾十次，講下講下都識講噶啦。大家知道 Meta 嘅創辦人啦，佢當年點解創辦 Meta 啊？
因為佢想睇女仔啊，佢係一個極 I 嘅人嚟噶。有啲人話佢係蜥蜴人嚟嘅，係咪講笑啊？你睇下佢去美國嗰啲聽證會而家，大佬啊，佢講 speech 好過晒我哋所有人啦，再 I 又點啫？明唔明？所以發展觀話俾你聽，最緊要係你學得快唔快。所以點解我哋話你一定係要 set 一個高嘅目標，而你要跟最叻嘅人學習，成長嘅捷徑係跟最叻嘅人學習。你唔理解？如果你能夠跟最叻嘅人學習，而你又有意識地去設計你嘅學習嘅體系，你一定係會行得快啲。所以點解咁多人中意入嗰啲好勁嘅公司啊？好多人講叫嗰啲公司咧有個 term 噶，喺少林寺嘅。18銅人。係啊，少林寺有18銅人啦。啲人成日都話咧，好似Big Four就係會計界嘅木人行啊。即係你入去咧，哇！你預咗要練得好咩噶啦？咁阿淨係想教書同埋喺做 PR 啦。PR 嘅木人行喺邊度？我知佢應該唔識嘅，我都唔識。但我相信有嘅，有啲公司係 PR 界嘅拔頂尖嘅。如果你真係想去到最 top 啊，你可能真係要去呢類型。你試想像下，如果你想做美有關嘅，你想做珠寶類嘅、高級品牌類嘅，咁你會去佐丹奴啊，定你會去 Chanel 啊？ Chanel。哇！佐丹奴我都有搞 exhibition 嘅喎，咁啊，係咪？你梗係會揀 Chanel 啦？最好就係有一個，你有冇睇過穿 Prada 嘅按摩啊？佢就係跟咗佢嘅老闆啊嘛。所以點解啲人想入投行呢？各位，成長咧係由機會所堆砌出嚟嘅。但係如果你今日你根本就未知道，原來你要成長，你可能覺得我冇所謂啦。其實好多大學生咧畢業都未有 offer 㗎，佢冇諗過自己想要咩 offer 㗎。而家我聽講3萬個年青人有冇讀書有冇做嘢啊嘛？唔係嗱，如果你話俾我聽，我係一個醒覺嘅人，大實我已經睇破呢堆嘢啦，我亦都經歷過啦，我曾經都好嘅，我而家即係你好似阿 Joyce 咁，佢已經好勁啦。佢話：哦，我而家想休息啊，咁我絕對尊重㗎嚇。但我鼓勵大家去俾自己訓練下咯。好嘛，第二種觀念我哋叫發展觀，呢個係生涯規劃第二代嘅理論。好啦，第三代嘅理論咧叫建構觀。建構觀同發展觀有咩唔同咧？發展觀咧係一個相對於線性嘅。咩叫線性啊？升 level 咯，高呢啲就係高呢啲咯。哦，體力值即係我中學好中意打機噶。喂，我力量係即係以前打 Diablo 咁嘛，我力量係100就一定勁過你80噶啦。但係建構觀唔係咁樣講噶喎，建構觀其實好複雜噶，好複雜噶。咩叫好複雜咧？我又用下大家嘅我當 Gary 我哋好重要嘅合作夥伴 Gary MC Gary 嚟緊都會參與我哋今日講Passive Gary 啊嘛。喂，原來咧 Gary 本身係自己係一個企業家嚟嘅，佢自己都經營 party room 再大啲嘅嗰啲唔講係咩嚟㗎啦。咁 Gary 自己做生意啦。佢又喺好多商界嘅課程入面咧，有好多嘅即係幫手同參與，佢識好多唔同企業家㗎。咁 Gary 拍片嘅諗法就唔同好多㗎咯喎，佢會更容易捉到老闆嘅諗法，因為第一佢本身係老闆，第二佢識好多老闆，所以佢同一個普通話喂收我打，你叫我拍我就咁樣拍啦，係唔同㗎。而且 Gary 有嘅專長，佢唔單止自己識拍喎，佢有好多周圍合作嘅 network 喎。所以 Gary 嘅能力咧，佢唔係一個力量值100，佢唔係，佢係 Gary 佢係老闆經驗5年，佢係商界網絡5年，拍攝經驗5年，
然後從零到一去做，又3年，然後因為佢係好多個 skill set 組合出嚟嘅，所以組合出一個獨一無二嘅 Gary。你可能有人拍片，從講鏡頭、角度、燈光、剪接，佢各自都勁 Gary 一嘅。我當 Gary 啱啱嗰啲，佢係 level，佢係 P5先啦，P7啦，有人係 P8嘅。但係恰恰咧，Gary 嘅待人接物，因為佢同老闆傾開啊嘛，佢又自己係老闆啊嘛，佢待人接物唔同啊，佢明白客戶嘅角度唔同啊，比 Gary 可能都係更加即係卓越嘅喎。呢個就叫建構觀啊！但係今日原來 Gary 咧唔係做主負責人喎，佢當日就係負責做燈光啫。誒，咁佢有機會被比下去啦。呢個就係建構。嗱，我哋試下想像下中國咁多笪城市啊，冇一個城市係可以直接對比到㗎。你話上海重要定係成都重要？咁我記得話俾你聽，上海整體更加重要啦，更加勁啦。但係成都有佢獨特嘅優勢喎，佢係中國西南方最重要嘅根據地喎。新疆烏魯木齊有佢獨特嘅戰略喎，佢係中國東北嘅大出口喎，西北嘅出口喎。呢個就叫建構啦。建構之後咧，其實每個人都可以有自己獨特嘅品牌、獨特嘅優勢。所以我成日同啲朋友講咧，你係可以絕對可以成為香港獨一唯一第一。但呢個獨一唯一第一係咩啊？阿正話：我係喺大學讀緊書，而我最擅長做青少年生涯規劃服務類公司嘅 PR。咁可能真係又係讀緊書，又係服務呢個 chapter 嘅，可能係真係少嘅喎。咁你揾到一個專屬你嘅獨特賽道，呢個叫建構。建構之後，每個人要做嘅嘢唔同㗎。如果係 Gary，喂，佢就可以成為佢就專門接 job 咯，佢就同企業對接咯。燈光喎，哇，真係例如啦，我考下靜啊，我哋而家 office 呢種光嘅叫咩亮度啊？咩亮度？係咯，啊，黃幾白幾都有分㗎嘛。呢個係黃定白？係啊，呢個黃定白咧啊，所以我想表達就係 Gary 唔需要選擇喺燈光、拍攝、聲軌、剪片去優化，佢揾到合適嘅人咪得咯。咁當然啦，有一啲人話：哇，我中意鑽研呢啲嘢嘅喎，咁你咪鑽研呢啲嘢咯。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鑽研人、社會、生涯規劃，呢個係我本身就極度中意去研究嘅一樣嘢。所以每個人揀嘅路係唔同嘅，建構係咩啊？其實每一個 LEGO 砌出嚟嘅嘢都唔同噶，每一個人嘅優勢都唔同噶。有陣時你夠佢呢方面專業，你又未必夠佢另一方面專業嘅。但係好少人係會諗點樣建構自己獨特嘅優勢嘅。啊，Brian，你嘅優勢係咩嘢啊？屬於你吓？我都唔知喎。哎呀，你客套啫，我覺得你又一路去思考嘅，即係大家各自去揾下啦。全香港咧700萬嘅顧客啊，全中國有14億啊。其實你只要能夠服務到其中嘅0.1%咧，就夠噶啦。700萬嘅1%，即係7萬人，7萬人嘅再即係香港嘅0.1%，即係7000人。你服務到7000人好夠噶啦喎，都唔需要7000人啊。你服務到700個都好夠，好嘛？但係用生涯規劃嘅觀念，你就明白，其實你要建構嘅係屬於你獨一無二嘅你自己嘅優勢。我成日都話咧，人生就好似 SimCity 咁嘅，你有你嘅住宅區咯。你嘅住宅區入面，你有你嘅 network 咯，我有我獨一無二嘅 network，我有一啲嘅 network 係我哋經歷過好多好即係大學年代經歷嘅嗰啲嘅嘢嘅，我獨一無二嘅 friend 嚟嘅。住宅區就好似你啲 friend 咁，工廠區咧就係你嘅技能，
我嘅培訓技能、coaching 技能、生涯規劃知識技能，我對於聆聽、財商、時間管理、目標制定、團隊訓練技能。商業區就係你而家提供咩服務？咁你又有好多嘅獎項、旅遊名勝、世界奇觀，諸如此類，建構你嘅城市啦。用咁樣嘅方式去砌屬於你自己嘅獨特優勢。咁嗱，如果你喺現場咧，我哋就會一齊再做下呢啲啦。咁但係咧，咁我哋咁咧，人成長咧，總係要跨越呢個圈嘅。首先，你會喺你嘅舒適圈入面啦，即係話我而家做嘅嘢，咪好舒服咯。但係如果我而家唔係做而家做嘅嘢咧，我要做新嘢咧。例如，我而家真係要開始拍 YouTube 啦。我拉埋阿正，我哋拍一個阿正英文名係咩啊？Nicky，哎，我好少嘅，係喎 Nicky 啊，我記得啦，Nicky 啊，我自從蛇友團唔知有冇叫過你英文名咯。係蛇友團嘅時候，我仲記得係 Nicky。原來我哋有一個ND Chat 咁樣，Nicky and Dasa Chat 咁樣。我哋要開始做 YouTube 嘅直播，好似老高咁傾下 topic。我可能我都會好，唔係可能，我係肯定都會好恐懼嘅。但我會開始去學咯，然後我開始適應咯。跟住我就會開始 feel comfortable，我已經能夠從容地去駕馭呢件事啦。咁呢個做直播啫喎，原來做下直播，我哋又話我哋要帶貨喎咁樣。而家即刻同大家推介雀巢嘅呢款咖啡正啊！嚟自但係韓國嘅，都唔知佢係咪韓國嘅，唔會寫個韓國字就話係韓國嘅咖啡咁樣。嗱，我哋做直播嘅就即係。如果我即刻轉過去做直播，即刻望下後台有冇人買先，成個感覺就好唔同。咁但係你要一步一步去穿越嘅。我當阿正而家佢要開始請人啦，佢請人，佢出糧，佢帶住一個同事，哇！你估佢恐唔恐懼？你試下想像下，原來下一屆嘅 Simify 咧，係要出糧俾啲委員嘅咁樣，哇！然後你做得好嘅 project 會有錢俾你嘅，但係你做得唔好，你就要自己輸錢嘅。好玩啊！不過下一屆唔係咁啊。其實係學習嚟㗎，但係人喺一開始咁嘅時候就總係會有啲難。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佢係難，佢要恐懼係好正常。但係最重要你要恐懼係咩咧？可能根本就未有咁嘅機會啊！我真係想講咧，其實人生好重要，真係機會啊！你有機會之後咧，你一定係成長得再快啲嘅。好啊，咁啊，然後咧IPO 有一個新嘅講法啦，就係你有 investment，你有 progress，然後你有 output。咁當然啦，IPO 係而家全球最勁嘅 IPO 就係 Elon Musk 啦，SpaceX 啦，唔知2萬億啊，定係幾多美金，定係 anyway 啦。總之我哋想你自己 IPO，你成為你呢個行業嘅 somebody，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亦都係一齊去做嘅事情啦。各位最終咧最着數啊，最大得益一定係你。但係你信我啦，如果阿正成為一個好嘅校長，我哋都覺得為社會做咗好大嘅貢獻，因為佢一定會影響好多人，所以我哋樂意去支持一部分嘅人走得更加遠。但呢個係一個密集嘅 program 嚟嘅，所以嚟緊咧，大家實體又好，見到你教練又好，請珍惜咁樣嘅機會，有一班在職嘅人同你去做1對1，持續去成長。我自己平時咧收4位數，同我嘅 coach 見面，而我 coach 咧成日都，Dasa 要約你時間啦咁樣。最近我個 coach 都有好大嘅發展突破，非常為佢開心。咁咧，螺旋式上升嗱，呢個螺旋式上升咧，幅圖都麻麻地啊。你當咧佢係一個咁樣圍到往上嘅螺旋，有冇見過爆旋陀螺啊？因為每一層都比一層闊啲嘅但係佢中間嗰啲一樣啦。但係你當每一層都向上，其實係講緊你嘅影響力啊。
你不知不覺之間做完3個 project，下次做一個中型 project，你可以做一個 PIC，其實你已經上咗個新嘅台階㗎啦。好嘛，螺旋式上升，所以我叫人生 IPO 係一個螺旋式上升嘅 program。咁咧我分享好少自己嘅 path 啦。其實我當年中學咧係真係淨係中意打機嘅咋。然後我有一次去交流團嘅期間咧，佢哋邀請我做閉營嘅 MC 啊，哇，300幾人，做一個300幾人閉營嘅 MC。當時開營係咁㗎，開營嗰啲全部都好似主播咁，大家好，我是來自邊度咁啊！哇！我當時真係嚇親咗，一個淨係中意打機嘅即係仔，我去到嗰啲好正式 opening，有人邀請我做閉營嘅時候咧，我真係覺得係咪咁㗎？跟住我練咗好耐講大家好，後來發覺咧閉營咧即係唔係好似嗰種即係劇院式啊，去咗嗰啲餐廳好似disco 野狼 disco 咁樣，即係嗰種嘅環境咁樣。我哋而家但係唔係咁樣嘅通，但係我當時咧即係，但都係一個好大嘅 breakthrough 嚟嘅，因為咦 Cool 問我係咪 share slide？哦，原來我哋哎呀，哇太好啦！得你發現咗，原來我哋冇 share 到 slide 啊！哦，原來錄低咗，多謝你啊！唉，撳翻 share slide 先，真係。咁我哋唔由嗰陣時講過，但係我哋簡單撳翻嗰啲 slide 啊。咁即係連招商局嗰度都冇喎，睇下先。各行各業嘅競爭，學校生存，哇！真係 miss 咗好多嘢，唔緊要啦。嗱，呢個我哋講學校生存大挑戰咧，有機會嚟玩實體版啦。各行各業你都要服務唔同嘅競爭對手啦。唔係服務你嘅客戶啦，你嘅周遭嘅人啦，你嘅團隊啦。記住，所有人都係你嘅服務對象嚟嘅，同事都係你嘅服務對象，客戶係你嘅服務對象，partner 係你嘅服務對象。你能夠 create 最大嘅 value，你先至能夠走到最遠。咁招商局嘅誕生啦，你可以喺網上再到時睇翻呢個部分。啱啱講嘅生涯規劃嘅呢個可以俾大家望下，配對、發展、建構。我可以講後面仲有2個嘅，不過咧你先學咗呢3樣嘢先。你學到有建構嘅生涯規劃觀咧，已經好噶啦，多數人都冇嘅。咁呢個城市啦，用一個咁樣嘅比喻，我喺大學已經好有意識噶啦，標緊自己嘅人生城市。儲自己嘅人脈，呢個係啱啱講破圈啦，然後 IPO 啦，跟住螺旋式上升啦。啱啱我講到我自己啦，即係中學嘅嗰個部分啦，所以我第一次咧做 MC 啦，然後我 Year One 上莊啦，咁我上莊嘅時候其實都係好傻瓜啦，極傻瓜啦，跟住我煙科啦，又係極傻瓜啦。我煙科嘅時候，你問我興趣係咩？我中意打坐、做瑜伽，結果佢冇收到我住咯。你記住啊，係 Hong Kong U 嗰啲傳統科要打波啊、打 team 啊、過 hall O 啊嗰種，跟住我走去 interview 嘅時候講，咁佢問我中意做咩？嗰陣時暑假喺 Pure Yoga 做瑜伽啊嘛。anyway 就覺得好特別點？anyway 啦，傻瓜。其實我經歷好多咁樣嘅學習嘅，我只可以話無論我上莊又好，我學搞活動又好，我學處理大學事務又好，我到出嚟創業又好，到做其他嘅嘢又好，其實真係一次又一次破圈嘅。有一次又一次選擇成長嘅。好，咁咁最重要就係你嘅領航之路啦。所以4條你自己嘅路，例如咧，我打俾大家，阿靜你又寫下，我打俾大家，我嘅嗰4條路啊，好 always 排我嘅。呢4個係我自己嘅啦，咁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如果問第5個嘅話咧，將來我想學做嘅一個投資者啦，但係我都唔揀而家做啦。咁
呢四條路咧，對於我人生嘅先後次序咧，或者每一年嘅發展嘅側重點咧，我都係有變化嘅。有啲年份咧，我就以作為企業家去發展先啦；有啲年份咧，我以作為一個教練去鍛鍊自己啦，學好多 coaching 啦；有啲時候咧，我以作為導師去提升自己啦。到而家咧，我好清晰公共事業咧係我最想做嘅事情咯。咁然後每個事業我都有自己而家嘅一個 level 嘅。而我嚟緊呢一年，我都會專注於某一啲嘅事業，佢發展得再多啲嘅。咁呢個俾大家去參考啦。然後你要開始去界定你想服務嘅人群體啦，你想去解決嘅社會嘅問題啦。例如以我為例，我哋有一段時間做好多青年嘅嘢啦。咁事實上，我哋真係培育咗唔少嘅青年嘅成長啦。喺佢嘅人生，只可以話喺佢人生嘅成長歷程當中，我哋出過一分力啦。咁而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價值去創造咗咯。咁呢個係我哋好感恩嘅事情嚟嘅。咁所以我哋會定義自己所做嘅嘢啦。好，所以咧，你而家做緊嘅係咩嘢啊？嚟緊咧，你要執一個你自己 IPO 嘅嗰個討論啦。哦，你而家做緊嘅係咩嘢？例如咧，我做緊生涯規劃啦。過去我哋做咗啲乜？過去做咗啲乜嘢？哦，原來咧，等我諗下先，我當阿 Tom，阿 Tom 話咧，佢係要通過STEM，讓青年咧更加去有創意，同埋提升青年人嘅競爭力。唔知嘛，我直覺就覺得佢提升青年人嘅競爭力。其實好多人做 STEM 嘅方向係唔同噶。咁點解做 STEM 可以提升青年人競爭力噶？我就有自己一套嘅講法啦。所以大家都做 STEM，可能我教嘅方向唔同噶。而我學到啲咩嘢啊？我去咗讀 Google 嘅班，我去咗讀Lego 嘅班，我去讀其他嘅班，然後我教咗幾多人，我已經服務咗幾多間學校，教咗幾多人。嚟緊我會做啲咩嘢啊？我嚟緊咧，我會成為一個例如啊，我當啊，例如我想培養100個 STEM 嘅導師，而佢哋咧係可以去學校嗰度教 STEM，甚至去同唔同嘅社區中心，我哋派導師去社區中心，讓更加多嘅青年能夠用好平嘅價錢去學到 STEM。咁我就唔，我成長嘅第一，我要 train 到100個人咯，我要 create 一套 syllabus 啦，然後我能夠同地區嘅唔同嘅 centre 合作到啦。咁我會產出嘅係咩啊？所以嚟緊呢100日咧，我會搞一個 train the tutor 嘅 program 啦，我會砌一套6節嘅 STEM 嘅課啦，然後等我哋呢啲 tutor 可以同全港18區嘅 centre 以好平嘅方式去做，等啲年青人小朋友暑假嘅時候喺佢屋企附近就可以玩到好玩嘅 STEM 咯，就爆旋陀螺加 STEM 啊，3D STEM 仲識發光，跟住嘅爆旋陀螺，我覺得 OK 㗎。咁呢個係絕對可以做嘅喎。你都想象下，如果有人即係等於已經有學校搞爆旋陀螺嘅比賽啦嘛，你搞爆旋陀螺 STEM 咁，我覺得幾有趣啊。4驅車都可以 STEM 㗎，但係你可以做得好唔同嘅。咁呢個就係你可以去做嘅嘢。但係我想大家咧，其實你未諗實4條路一定做乜，你未諗實一條賽道一定做乜，都唔緊要㗎。阿正，我想問你啊，如果你覺得你呢個暑假真係可以做到一個爆旋陀螺加 STEM，而你唔使蝕錢，你打和啫，但係你做到，原來參與嘅同學有150人，嚟自18區，有媒體報導，你覺得你後續做其他嘢，呢一個人生經歷有冇幫助？一定有喺曝光度上已經夠啦，同埋有經驗，同18區嘅學校都已經有啲聯繫先。後續我再推新嘅 STEM 嘅 program 都會有學校 support 咯。我想用咧生涯規劃嘅語言同大家講咧，呢度有4種能力：自我管理能力、專業能力、合作能力同你嘅資源。可能最少關係嘅，可能就係你嘅專業能力啦。
哦，你變成咗爆旋陀螺女爆旋陀螺專家啊？可能呢個最唔關事，但係你嘅統籌能力咧，你嘅執行力咧，你嘅帶領團隊能力咧，你建立落18區嘅資源咧，受你幫助過嘅年青人咧，你 train up 嘅導師咧，以及喺一個咁樣嘅 project 當中，你嘅自我管理能力咧。所以其實講真嘅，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樣，好似咁樣訓練出嚟咁多年，我哋想轉過去做唔同行業，即係當然好 technical 嘅，我哋要由頭學啦。但其實如果你唔係最 technical 嘅，你係 M 即係管理系嘅，我哋要跳過第二個行業做管理系又唔係問題嘅喎。因為我哋其他3種能力都好強，甚至我哋嘅學習能力好強。所以各位喺呢100日當中 make something happen， 做一啲大事。啊！你唔好話教100人啦，你而家教揾個爆旋陀螺嘅人，然後教個 STEM 嘅人撮合佢哋做一班20人嘅都得㗎。然後你咪叫人哋嚟參加，總之我又唔收錢，個陀螺導師又唔收錢，佢又唔收錢，然後揾一個商家拎級，一個商級就係賣爆旋陀螺嘅人賺咗一部分咯。然後啲同學佢自己嚟買陀螺咯，然後你 make 呢件事成咗，我都覺得你行前咗一大步㗎。我哋當年咪就係咁做啫嘛。好嘛，所以成為一個有能力去領航嘅人，提升你嘅4大能力。至於賽道上，如果你能夠揀好，好好；未揀好，唔緊要。我大學一上莊咧 ，Year One 咧花最多時間嘅咧係中醫啊。中醫莊其中一件事做 fundraising 啊，我哋真係逐家逐戶去拜訪。但我當時訓練咗一種毅力㗎。咩毅力咧？就係當時我哋做中醫籌款咧。我啲師兄同我哋講啊，大 Sir 你咁樣唔得㗎，寫個 proposal 方案就話要去拗錢咁樣樣，我哋歷屆都唔得㗎，我哋多數都係搞下賣下花茶啊咁樣樣，喺香港要擺 booth 賣下花茶做 fundraising。跟住我就 exactly 攞咗一個寫咗個推廣中醫嘅 plan，連埋我哋嘅我哋當時仲整咗本好似武林啲中醫啊嘛，我哋武林秘笈，自己揾一啲咧嗰啲鐵爐咁樣咧，看嗰啲武林秘笈邊自己縫喎。我哋整啲秘笈啦，然後整我哋 year plan 啦，整我哋嘅介紹啦，攞住一個咁嘅 file 啦，我哋行勻港大10個 faculty，每個 faculty 每個部門就請佢幫我將呢一份嘅 proposal 嘅嘢遞交俾個教授。end up 啲教授都真係有俾錢我哋㗎，有啲教授疏爽啲俾1000蚊，其實你明唔明白咧？俾1000蚊對於教授嚟講就好似食咗餐飯咁嘅咋。咁盡量拗見面都見唔到面嘅，咪叫佢支持下咯。然後我哋仲要行運佐敦中上環嘅中醫鋪，逐個逐個敲門。我唔記得咗，我哋籌咗6萬幾蚊啊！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呢個世界你願意去做係唔會即係實做到嘅。但係你話當年啊，其實我訓練咗啲咩啫？推廣中醫，我而家都冇做中醫，我就係咁。俾自己喺呢段期間，除咗上堂之外，喺教練嘅支持之下，俾自己 make something。目標自負盈虧就已經好勁噶啦，做一啲有影響力嘅事情。啊，例如啊，我哋同事卡文佢識扭波波，你搞個扭波波班都得㗎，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好嗎？咁呢個咧就係 IPO 嘅嗰個框架。而各位大家嚟參加嘅呢個訓練有2個 phase。phase one 咧就係人生 IPO 嘅呢個上堂嘅系列。phase two 咧就係你 present 你嘅人生計劃，全民做領袖。咁但係邊個你係咪值得支持嘅領袖咧？就要你跑出嚟啦。但係你跑出嚟咧，我哋願意支持你行得更加遠，好嘛？咁所以咧7月就會有初賽啦，你就已經要 present 自己噶啦。但係初賽咧，你係唔會多數你係唔會被淘汰嘅，除非你太極端。但你有準備咧，其實8月又仍然都會有場決賽嘅。初賽同決賽嘅分別就係你做2次咯。然後初賽我哋會俾好，即係我會揾一啲升級嘅嘉賓俾 feedback 你咯。佢哋可能係你嘅支持者嚟嘅。
然後你仲有一個月嘅時間，make it happen 做出嚟。然後咧，如果你贏咗嘅話咧，你會有機會咧喺招商局嘅董事長啦，或者高層啦，喺好多相關嘅人面前咧，再 present 你自己。我肯定你係絕對有機會贏到更加多嘅支持。但無論點樣樣啦，成個過程就係我覺得人生當中最重要嘅一課。咁但係呢個就要靠你去做啦。好，咁今日咧上咗堂嘅朋友，我哋稍後都會 upload 翻呢段片上去啦。然後咧我哋都會有網頁版啦，你到時候慢慢一步一步整合去睇啦。然後揾一個你嘅 plan 開始 work 出嚟。3個月我唔知你做到幾多嘢，但係你一定有一個好大嘅唔同。而你3個月只係開始，未來嘅1年你可以做4次，都唔好有一季休息啦，做3次，做2次啦。然後你不停咁樣進化，你好似我咁樣進化，我只可以保證，成長咗有多啲能力，人生係會有多好多選擇同可能性嘅。好，咁所以咧嚟緊呢100日入面，你要去思考呢啲嘅位嘅，你要成為一個點樣嘅人？你想要嘅畫面係乜？你有嘅支持係乜？你嚟緊要開始做啲乜嘢？等等。好冇？咁啊，因為網課嘅關係啦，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啦。但係咧，有一啲嘅功課，需要大家去，有冇個功課啦，一啲練習啦。其實呢啲練習係幫你去清晰你自己嘅。咁啊，咁就係咁樣咯。到呢度咧，有冇啲咩嘅疑問？Q&A 環節。All good。我哋一次、2次。好，暫時睇唔到，咁我哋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多謝阿正陪我啦。咁啊，今日佢喺度啦，又多一個人咧，就好好多嘅咁樣。咁嚟緊呢段片就會 upload 翻上去啦。咁我哋都會建構一個網上嘅學習嘅體系啦。咁邀請你咧，每人咧喺個分享100字你自己嘅學習，一俾你自己溫故知新，二俾你去感染更加多嘅人同你走到埋一齊，成為你喺生活當中成長嘅拍檔。我好慶幸我當年喺 Hong Kong U 遇到極多好好嘅朋友，佢哋各自都成長得極快，而我哋之間互相去推動。你都要成為一個咁嘅人，凝聚及支持一班咁嘅人。所以分享你自己，邀請你分享喺你而家即係100日嘅小組啦，分享喺第2屆啦。如果你係第1屆嘅，分享喺第1屆啦，等等，或者我哋嘅會員群啦，俾更加多嘅人知道啦，就係咁嘅樣。咁我哋今日咧，影張相啦，我停咗佢先。哇哦，我哋準備影張相啦。Hi Candy。Hi SY Alex Brian。我哋等多10秒。5、4、3、2，好，好，影咗啦。影咗係點樣 send 嘅？OK，好啦，今日到呢度啦，拜拜。實體見，之後見，加油啊！